即係以往都成日講就真係，即係冇你哋就冇我啦，就冇我而家擁有嘅所有嘢啦，唔會可以企喺度同大家講嘢。咁可能特別係真係再經過埋2024年或者而家就更加覺得，真係好衷心多謝你哋每一位，即係咩存在啊？我形容為真係。首先不能理解你哋嘅點解會一直存在先啦，二嚟就係你哋會係我嘅動力啦，會係我嘅覺得最有安全感嘅地方。即係我前幾日講屋企係避風港，係其實你哋對我嚟講都係一樣。咁所以你啱啱有問我話希望爵士係點，其實我冇話希望你哋要點先係，要點樣先係。我心目中嘅爵士，我覺得只要你哋係喺我身上面得到一啲你哋揾到嘅嘢，或者你哋嘅對你哋會有正面嘅影響或者有力量，咁而我亦都會喺你身上得到好多我需要嘅力量或者需要嘅勇氣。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希望我哋都係一個互相支持、互相陪伴、互相一齊成長、一齊進步嘅一個存在，即係我覺得唔需要，即係大家每一個咁所以抽筋嘅，唔需要大家去定義點樣先係一個最好嘅爵士，或者要付出幾多先係一個合格嘅爵士。我覺得大家係只要大家舒服，大家各自有各自嘅好難講，唔識講，即係大家各自用各自嘅方法去感受、去支持、去咩都好，就只要大家有嗰份心喺度，我一定會感覺到。同埋，就算中間發生啲咩事都好，可能會想唞一唞先都好，我都幾時都會 welcome 大家翻嚟，幾時都會係啦。咁所以我希望我哋嘅呢個關係係會可以幾耐得幾耐。